大家好，好多人咧都知我呢排咧就沉醉於 GT7嘅世界啦。咁我都有做嘢嘅，我而家都係做緊嘢啊。咁啊，前嗰排咧，我哋喺YouTube 嘅 community 嗰度咧就show 咗一個全金嘅考牌嘅 record 啦，連 super license 所有嘢都係全金啦。咁好多人咧都以為係我做出嚟嘅，咁唔係我做嘅，我冇咁多時間，但係我全部pass 晒咯。咁其實咧係一位神人做出嚟嘅。咁呢位神人咧，咁佢由 GT 一路玩到 GT7，咁啊呢隻 game 出咗之後咧，用3日嘅時間咧就錄取到全金嘅成績啦。咁啊今日我就會同呢位朋友分享下點樣考到全金啦？咁啊 S7 同 S10 咧就係當中最難嘅啦。咁除此之外咧，咁佢亦都係一位對賽車競賽好有熱誠，亦都好有技術嘅朋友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揾3部車去講解下頭轆車啦、尾轆車啦、四轆車嗰個喺 GT7 世界入邊嗰個駕駛嘅分別啦。咁我亦都明白大家屋企咧，咁都未必會用到軚盤嘅，咁所以咧今日嘅示範咧，全程都係用手掣，我相信大家都有共鳴啦。咁啊，至於呢位神人係邊位咧？我識嘅朋友之中咧，得佢係可以全金，仲要3日嘅時間，真係黐線！你可唔可以講俾我聽，你嘅歷程係點咧？個歷程其實有少少嗰個刷金嘅強迫症，咁比較真係棘手就去到 S Class 啊。咁我自己糾纏得最耐嗰2個關卡咧，就係 S7 揸住嗰架 Formula 喺 Laguna Seca 嗰關啦。咁另外就當然係最尾打大佬嗰關。我考咗一百次，就係嗰個叫做 S10嘅半乾濕地，真係陰死人，陰濕到不得了。咁啊，交代翻 Robert 少少 setting 啦，大家都係手掣派啦，咁左右都係用呢邊啦。咁L2咧就係呢個落 brake 啦，R2咧就係俾油啦。咁佢係用手波嘅，咁模擬翻實際 sequential 嘅操作咧 ，X 咧就係跳波，四方形咧就係落波，咁啊好似順手啲啦。另一樣嘢咧就係佢通常咧都係 TCS 咧就如果啲細馬力嘅車咧就會閂晒啦，大馬力去到 S7 Formula、S19、17咁就開幾格？嗰啲就2格啦 ，default 應該就3格嘅，咁就減1格嚟揸。咁你結果你個 S10金牌考咗幾耐？2個零鐘，2個零鐘都算快。咁啊，先講下 S7啦，咁一架 Honda 嘅 Formula，有咩心得咧？佢係一架好快嘅車啦，咁其實要擺除一啲心理關卡，因為其實你會 feel 到咧架車係有啲 aerodynamic，咁係一啲快嘅彎咧，其實你刻意踩住油扯部車入彎過咧係會過到嘅，咁反而即係靠啲 downforce。係啦，你會好明顯 feel 到呢樣嘢，反而咧喺一啲細彎度你又覺得架車唔係咁難咁冚入嘅，咁尤其是 Laguna Seca 咧，你入到去 T3 好明顯 feel 到啦。咁同埋 T4 嗰隻上斜路嘅轉左啦，其實你可以按實個油門扯部車入去嘅。咁當然啦，但係前提你嗰個線位都要好準啦，因為 Formula 嗰個車速好快，你嗰個線位一有任何誤差咧，咁你一係就入到，一係就入唔到咯。講出嚟幾簡單，講出嚟我都做到，但係實際做唔到啊。咁啊，至於 S10啦，哇！最多人留言點，唔好話金啊，過關都好多人過唔到。最緊要注意啲咩咧？千祈唔好踩到啲濕嘅地方，因為咧佢呢架車一踩到濕嘅地方咧，就等於溜冰咁樣直指，係完全冇得俾你去做 correction 嘅，做任何去糾正嘅時間。只有失敗再嚟過。係啦，咁所以咧我成日話最緊要唔可以貪心，一定要嗰個線位係要一樣，因為你任何拋出咗部車或者行入咗嘅位咧，咁你就一定過唔到。嘗試下做一樣嘢，慢慢行條 track，睇下邊啲地方係乾，邊啲地方係濕。因為我亦都留意到條 track 有時候咧，你行到最入嘅 apex 咧係有丁點兒水嘅，都會令到你出事嘅。
OK， 咁另外啦，少少心得就係啦，其實你因為識咗少少 traction 啦，其實架車一甩嘅時候咧，你可以盡有等部車用 TCS 嗰個好快速幫你去調校嗰個油門咧，去幫你扯住架車入嘅，所以唔使驚佢甩完就俾盡油，用個 TCS 踩翻出嚟就 OK 噶啦。咁啊，去到唔同驅動模式嘅示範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用3款比較人氣嘅日本車啦。咁啊，分別係頭轆車嘅代表咧就係呢個 FK8 啦、Type R 啦。咁尾轆車嘅代表咧就係上代嘅 BRZ 啦，而四驅嘅代表咧就係 GR Yaris 啦。今次嘅示範咧，全程咧都會喺竹波賽道嗰度做嘅。點解揀竹波賽道咧？就係因為我咧做咗啲資料搜集，咁咧揾咗啲3部車喺竹波賽道做嘅一啲 time attack 嘅時間，咁我哋都可以試下咧用一個遊戲去做翻，究竟個時間會唔會相差好遠啦，定係都係非常接近咧？咁啊，發現最終咧，喂，真係非常之接近，即係證明 GT7 呢個 game 咧，真係好認真。好認真，咁我哋全程都會用一架原裝車去做一啲示範嘅。咁啊，至於唔同驅動佈局嘅特性咧，咁先講頭轆車先啦。咁頭轆車咧就唔需要驚佢甩尾啦。我亦都建議大家可以 trail braking 啦，即係帶住個 brake 入彎啦。不過咧就放 brake 嗰下咧就唔可以放得太急進，因為太急進個頭會仰得太犀利啊，咁會令到架車咧推頭推得更犀利嘅。咁起油反而話唔係話太過需要兼顧嘅嘢。至於尾轆車嘅方法咧，同真車咧其實非常之相似嘅。咁大部分嘅尾轆車咧都係肯入彎嘅，即係除非有啲美國車咧，美國嗰啲肌肉車嗰啲即係我真係揸到猛啊！咁唯一咧，你出彎嘅時咧，真係要好小心控制個油門啦。咁用手掣咧，尤其是咧，即係你過於大幅度嘅油門擺送咧，令到架車咧就會出現大量嘅唔穩陣啦個尾。咁出彎嗰個油門嘅漸進性咧係好緊要，同埋放軚都係好緊要嘅。咁啊，跟住講埋四驅車啦。咁 GR Yaris 你嘅建議係點咧？哇 GR Yaris 呢部車咧，可以試下狂野嘅揸法。咁咧，其實嗰條片一陣你睇到有一下咧，係直情可以試下做鐘擺，做啲假身，幾 Scandinavian flick 我哋叫做，即係叫坐右再拉入去轉左都得嗰啲動態，好過呢部車。因為呢部車都反映到真實嘅，佢輕啦，佢軸佢短啦，所以佢相對地咧喺彎入邊嗰個動態咧係幾咁靈活嘅，咁都擬真性係非常之強。咁啊，去到改車嗰個環節啦，咁今集 GT7咧，真係有樣嘢真係好唔講得粗口，好衰嘅就係，即係你買咗一個零件，你唔啱用，你唔賣得翻出去啦，車都賣唔走啊！以前賣車賺幾多錢？係啊，即係所以咧用錢咧就要非常之謹慎啦。咁究竟咩零件係值得去買，咩零件係唔值得買咧？好啦，今次就好似謹慎理財之道咁啦。咁其實咧，你話零件嚟講啦，對於部車最大嘅分別一定係胎啦，因為胎佢能夠去幫助你加速啦、落 brake 嘅時候啦、轉彎咧都有幫助。即係你例如俾油啦，佢個加速性能會好咗，因為佢 traction 唔會幫你放油啦。你個 braking 幫可以再遲啲啦，轉彎個彎速亦都高啲嘅。但係問題衰就衰在咧，有啲賽事咧就限制你唔準用賽車胎，咁啊一定要用普通胎咁啊。如果你一用賽車胎咧，你個 PB 值會高咗好多，咁啊唔俾你落場嘅，咁又要 downgrade 翻條胎，咁所以咧喺原裝胎嘅情況下，咩 setting 最好咧？我哋要謹慎理財，所以我哋就買3部。第一部咧就係嗰個可變嘅波箱，第二咧就係個 LSD 下脈差速，第3咧先至到嗰個避震。咁啊，先講波箱先啦。咁點解要買呢個波箱？哇，2萬蚊喎，差唔多。嗱，你咧波箱咧，其實咧原裝咧，你見到好多時佢個波額係去到250甚至300公里。你好似捉波啲賽車場嗰條直路仔，你去到180已經好靚。咁如果我將嗰個波額校到啱啱180，係嗰個用到盡，咁你諗下架車轉波會快幾多？轉波快好多啦，同埋長期我處於咩啊？最高轉扭力最好、匹數最好嘅範圍。喂，咁至於 LSD 啊，喂，好多觀眾都唔明喎，因為喺 setting 入邊有單向啦，有雙向啦，有 full custom 啦，買邊隻先啱咧？哇 ！LSD 呢個課題喺我玩漂移嘅時候咧，
係咧，簡直係 study 咗幾年。咁而家就可以好清晰話俾大家聽，亦都 share 俾大家聽啦。嗱，佢咧喺嗰個GT 入邊咧，如果你就咁買 LSD 咧，係得一個叫一 way 單向同雙向同 two way 嘅啫，就漏一個好緊要嘅叫 1.5 way。OK， 咁現實都有 1.5 way嘅喎。咁所以咧，我建議咧大家去買 LSD 嘅時候咧，就買完全可調式嗰個，因為嗰個你喺嗰個設定入邊咧係可以調校1 way 啦、2 way 啦，甚至 1.5 way 嘅。咁如果我唔夠錢，只可以買揀單向或者雙向，咁點算咧？好啦，咁啊要睇你嗰個用途啦。如果係跑時間嘅、跑 time attack 嘅，咁啊用單向咯。因為咧單向咧，其實佢咧喺踩油嘅時候咧，兩邊轆都會鎖死佢俾你。咁咧放油嘅時候，其實咧佢會俾翻個轆去獨立去轉嘅。咁你入彎嘅時候放油嗰下咧就會順啲嘅。但係如果你雙向嘅話咧，反而咧踩油肯入彎啦，但係放油咧，因為兩個轆都行同一個圓周啊，咁出現一個咩事啊？成部車個尾咧就唔肯轉彎啦。咁咩嘢嘅情況會整個雙向咧？兩種情況，哇你啦，第二就係我最中意嘅甩尾啦。咁啊，所以有錢就買個full custom 嘅6300啫喎。如果單向3000幾，喂，咁啊喺抵喎。係啊，你買兩個都6800，仲有你可以 set 1.5 way啊嘛。係。咁啊，至於避震啦，避震咧，咁咧我哋都會係買嗰個最頂級嗰個 racing 嘅避震啦，因為咧佢可調校嗰個係數係最多。包括講緊係嗰個彈弓嘅軟硬啦，貴嘢喎1萬蚊啊，嗰個阻尼即係講緊個 damper 上啊、reband 啊各樣嘅 setting 啦，咁同埋 camber 啦、toe in out 啦，即係基本上你嗰個懸掛幾行可以 set 嘅都 set 到。係，所以1萬蚊都值嘅。咁我自己又反而有啲心得喎，因為咧大家有冇留意咧？今集 GT7咧 Brembo 咧係其中一個 partner 嚟嘅。咁啊，喂，我發覺咧，你裝咗 Brembo 之後咧，即係無論係轉窿啦、開坑，甚至ceramic disc 咧，都零舍好收嘅喎。咁梗係啦，大佬，我有份參與，唔好收啊死得啦！但係我要提醒大家，你買得碟嘅時候咧，嗰塊賽車皮咧真係唔慳得嘅，1000蚊一定要買。如果唔係咧，功能減半啊！波箱嗰度咧，我會先分享嘅。點解咧？第一喺我測試裏邊咧，其實咧佢對個 lap time 嚟講咧係進步最多啦。第二，站翻喺嗰個用家立場咧，改嗰個波壓咧係最簡單，同埋咧佢喺直路發生。咁相信對大部分嘅用家，如果佢個彎嗰度未掌握到咁細膩嘅時候咧，直路幫佢加速咧，亦都會簡單直接咁樣有幫助嘅。咁咧嗰個頭先嗰個波壓其實我都有大概講過噶啦，就係咧唔同嘅賽車場，舉例好似捉波咁樣，最長嗰條直路其實踩到180度，你好簡單去嗰個設定，去嗰個波箱嗰度。你咧去睇翻嗰個最終速度就 OK 噶啦，你唔需要你咧究竟你係行緊3.8啦定4.1尾壓，再入去睇1、2、3、4、5、6嗰個波壓去點樣 set 嘅。咁啊，波箱講完啦，咁 LSD 嘅 setting 點？哇，呢個好多人都唔識。差速器咧就係一個好深嘅學問啦。咁我希望今日用一啲易啲嘅方法話俾大家聽啦。嗱，佢有個初次扭力啦、加速靈敏度同剎車靈敏度啦。咁我首先講加速靈敏度同剎車靈敏度先啦。加速靈敏度嘅時候，你校到佢越高咧，即係話你俾油嘅時候，我當呢兩個係轆啦。OK，咁如果你係頭轆嘅，咪頭嗰個轆一齊俾油咯，因為你裝咗嗰個下滑差速，佢唔可以俾你一邊內圈嘅轆同外圈嘅轆講緊行一個唔同嘅速度，呢個就叫下滑差速。OK，咁所以加速嘅時候咧，如果頭轆車咧，你嗰個力度校到最大咧，你明顯 feel 到份車頭會扯入去。OK，咁我通常咧都建議頭轆車咧加速靈敏度就校到最大。咁亦都等於咩咧？呢度校到最大就真係等於1 way 嘅 LSD。OK，咁如果剎車靈敏度嗰度咧，你校到最大嘅話咧，即係話你減速放油嘅時候，或者落 brake 嘅時候，亦都係咧嗰個內圈同外圈嘅輪胎咧，同時係會喺同一個速度。嗱，咁反而咧調翻轉你跑 time attack就會出現一個問題咧，架車冇咁肯入彎啊。因為你肯入彎嘅時候，你係唔想放油嘅時候唔想鎖住嗰個轆嘅，尤其是嗰個尾轆。OK，咁所以咧，如果你想放油入個彎啊 ，trial braking 入個彎，同埋尤其是頭轆車嘅話咧，請你將個剎車靈敏度咧就減到最低，等於冇鎖到個轆，好似一個1 way。咁當然啦，你會話喂，頭先 Robert 你提過1.5 way 喎，嗱，有一啲好大馬力嘅頭轆車咧，你係可以嘗試咧。校1.5 way，咁點校咧？好簡單啦，咪就係剎車嘅靈敏度一半咯，唔好校到全部咯。
咁亦都會喺剎車嘅時候咧，有幫到你安穩個車尾嘅作用。因為如果你後邊嗰個冇幫你鎖住兩個轆，哇！你架車就會好料啦。咁啊，至於避震咧，喂，反而我有少少個人喜好，我習慣咧，即係將個避震咧，即係喺可調式嘅情況下咧，套煙多少少，避震 set 硬多少少，等個頭冇咁跪得咁低，而肯入彎啲。你咧，Robert？反而我啊中意搞車尾，搞車尾？係啊，梗係搞人車尾啦。其實你追人車都係追車尾啫。嗱，點解咧？尤其是頭轆車咧，大部分遇到嘅都會係推頭。我喺呢一個遊戲裏邊嘅 setting 試過好 extreme set 到個拖勾好大咧，其實部車都唔會話派出嚟，但係反而咧會幫助到你咧去入彎，因為個車尾會走。多咗個輔助轉向嘅功能。喂，不過呢個 setting 可能會有啲問題喎，即係大細彎，如果你尾轆拖勾有少少影響嘅喎。係啊，你細彎攞到個靈活性，咁自己大彎就要就住啦。如果唔係車尾好容易就派出嚟。係咯。咁啊，呢個要自己摸索啦。避震嗰度咧，因為太多選項啦，我哋從何入手咧？咁我會建議喺嗰個戶外傾角，即係個 camber 嘅八字轆嗰個 setting 先嘅。咁簡單一個 concept 就係越八字咧，過彎就會越定嘅，因為你架車會側壓翻落去嘅時候，八字一個轆咧變翻一個平面。咁喺呢一個設定上邊咧，我建議咧喺GT 嚟講啦，你用2度半到3度就好啦。因為咧，你一超過3度咧，我發覺就會冇咁大 grip，因為咧八字得滯啊，你個接觸面根本你點樣太細唔到，係啦，同埋直路你就又會立唔到個接觸面。咁啊，至於嗰個避震硬度，你有咩心得咧？避震軟硬度咧，其實佢係對於個車入彎同出彎個動態有影響。我反而就覺得set 嗰個咧，我嘗試過好多 setting，都係可能個增長0.1秒、0.1秒。我建議即係反應唔係太大，無謂去研究，無謂去鑽研啦，係好輕微。係，反而即係腍啲硬啲，可以用個放大角度去補救啦。補充少少啦，即係點解個影響細咧？因為點解咧？冇老龍啊，呢度冇龍翔道啊，係全部都靚路，全部都靚路嚟。你諗下，咁你基本上架車點樣彈我都唔會。係，但係我哋今次咧發現咗，你講開靚路爛路啊，有個 bug 喎，就係 up 低咗之後咧，喺 Wally 嗰陣時咧，你換咗一條泥地胎，畫面顯示泥地胎咧，但係你實際 replay 翻出嚟嗰時咧，你只係安咗條光頭胎嘅啫。係啊，咁搞笑。係啊，咁 Sony 都承認呢個係一個 bug，佢遲啲會 fix 啊。咁你發覺咧，你 update 咗之後咧，哇，行 Wally 咧，好似溜冰場咁嘅，好搞笑。喂，你咁講咧，喺我入邊做咁多實驗嘅時候，又留意到好過癮嘅嘢。咩啊？我頭先咪話教嗰個波瓦嘅，咁你正常有玩開車都知，個波瓦即係越大個尾瓦加速越快嘅時候，咁個 PP 值應該越高噶嘛。嚇！我教到嗰個圈速越快，個 PP 值減低喎，竟然嚇！大家可以試一試啊！咁啊，呢個都係賺晒啊！係咪 bug 咧？又係咁，仲有一個 bug 咧，就係嗰啲 replay 好靚啊，但係揸手波車嘅時咧，唔轉嗰隻腳咧唔使喐嘅，唔使喐嘅。咁啊，實際都可能係嘅。實際上你可以唔踩幾粒子轉波個手波車都，咁可能佢啱轉速咪得咯。咁啊，聽完阿 Robert 講咁多 set GT7 嘅秘笈啊，實際上大唔大分別？嗱，我哋揾一架 FK 咁一個原裝車跑次足波，再裝齊呢3部，睇下個 lap time 爭幾遠，有冇信心？有，我試過晒噶嘛。好，嚟交俾你。咁啊，剛才原裝車就跑完啦，而家試下加咗3部之後，可以快幾多咧？淨係會慢咗咧？咁咧睇到都一樣幾明顯嘅嘢，就係架車咧肯拱入個彎心多咗好多。同埋第二樣嘢咧，你換咗嗰個波箱之後咧，喺起油嗰個速度上邊咧，都有明顯嘅改善啦。咁好多人都忽略咗喺賽車場揸車咧，其實起油嗰個時機咧係好緊要，好緊要。因為通
通常喺賽車場啦，出彎之後就有少少直路啦，彎接彎就相對地少啲嘅，所以喺入彎之後個起油速度咧係好緊要。咁換咗呢個較密齒比嘅波箱咧係好明顯嘅。同埋咧，你留意翻咧，我轉彎嘅時候咧，因為我個密齒比咧，啲二波係可以用高轉啲去轉同一隻彎啊，咁變相架車嘅扭力、馬力啊，出彎嘅時候都會快咗咯。不過轉波就密咗手啦，大家要留意翻啦。咁啊，即係想玩得精準啲，我都建議大家用手波啊。熱身咁求其跑幾圈都唔係求其嘅，我見佢好認真，都唔理我啊。咁啊〜最快咧就1分06704啦，咁啊，即係比起一架原裝車咧，都差唔多足快咗1秒喎。咁啊，喺一個咁短嘅場嚟講咧，喂，1秒好緊要㗎啦。咁當然有啲人會話，有幾快啊？喂，但係呢個係冇改胎、冇改其他嘢嘅情況下，淨係換咗呢3寶嘅。咁同埋PP 低嗰啲嘛，仲要係 PP 低咗啦。咁其實即係我哋唔係真係鬥圈速噶嘛，最緊要咧係令到架車個駕駛感真係改善咗，好揸咗，樂趣都多咗咯。咁啊，示範完呢樣嘢就開始到你拿手好戲喎。係甩尾喎，甩尾喺 GT7咧真係難，佢係專家。咁啊 GT7咧今代咧都有 Q2 模式啦。咁啊，好多人話好正，我都試過。哇！但係真係好難玩啊，尤其是用個手掣，即係甩住嗰隻彎，我都仲可以彎前彎，我真係搞唔掂啊！真係咁，我真係想請教阿 Robert 有啲乜嘢即係必要嘅補品要買啊？嗱，第一定要買架後轆車先啦。仲有咩咧？呢集嚟講咧，最緊要係嗰個大軚角啦，咁變咗你嗰個反軚嘅角度可以俾你多啲buffer唔會掉頭啦。咁跟住同埋嗰個右下手掣，因為你一拉落去佢係慢慢拉實個轆，唔係一撳就鎖死。LSD 咧？LSD 呢啲就必須噶啦，咁就買個2 way 又得，買個全調式又得嘅。咁啊，但係有另一個問題啦。喂，佢呢個 GT7咧，佢 suppose 咧你已經係甩尾高手，一去到甩尾模式，你甩，但冇一個練習嘅模式嘅喎。其實你講得好啱，我自己考牌都有發覺，一嚟就掉隻彎俾你。係咯，咁都唔識嘅點無從入手啫。咁所以而家我俾少少 tips，大家可以咧喺竹波賽車場一個空地度做啲基本練習，攞咗個油門感覺先。邊個位啊？你咧過咗嗰個胎場就見到㗎啦，得一個胎場㗎咋。咁我而家示範俾你睇下啦，有個空地同埋有幾啲雪糕筒可以俾你做下啲冬甩啊、打八字嘅練習。哦，即係有個雪糕筒喎，同埋呢段路好似比較闊喎。咁咧，你首先咧就以一個右嘅冬甩為例啦。我哋扭少少嘅右軚啦，跟住你一踩油打甩部車，跟住放軚，跟住反軚，做翻一個節奏感出嚟。咁當然咧個油門咧亦都攞節奏踩放咁做。咁我而家可以示範下俾大家睇下。好。咁喺操作上面有啲咩要注意咧？攞到個拍子咯，油門每一架車嗰個油門嘅拍子同埋你反軚嗰個拍子係唔同嘅。好啱個車嘅重心啦，同埋動態啦。你講得好。咁啊，拉手掣同落少少 brake 啦，你減速嘅時候，因為個手掣今集係做好咗好多，慢慢拉落去嗰下個感覺。但係咁多代嘅 GT 今集係甩尾係做得最好嘅。係啊，尤其是係嗰個感覺到個胎嘅物理同埋嗰個手掣啦，同埋佢真係有考慮過啲玩漂移嘅用家咧，有一個幾神奇嘅改裝就係個加大軚角，因為我哋真係鬥漂移先會落加大軚角噶嘛。你平時喺街揸嘅車或者落場嘅車，你唔會有呢件改裝件去加大個。上一集冇咩？冇，得呢一集有。加大軚角同右下手就係 D 集全新嘅，佢仲要擺 Extreme 嗰度。即係如果簡單啲去描述呢個練呢個甩尾咧，有咩方法咧？坦白講真係冇，因為你呢啲係好 advanced 噶嘛，大彎，你真係玩開嗰班先識噶嘛。甩尾先係最難啊！係甩尾真係好難，因為你喺度失控緊，同埋你唔知個 concept，你冇真車，你冇 G-force，最大嘅問題係 G-force。咁啊 Robert 玩緊甩尾嘅時候咧，唔好意思啊，靜咗音冇晒啲響太聲啊。咁咧就要同大家講多啲嘢咧，就係網上邊咧好多人發現到 GT7 入邊咧有啲彩蛋啊。咁啊啲咩彩蛋咧？譬如喺 Trial Mountain 入邊
嗰個湖咧有尼斯湖嘅水怪，唔係啊嘛？真係有隻水怪喺度，哇！呢個係好大嘅彩蛋。另一個比較細啲嘅彩蛋就係樹上邊有隻馬騮，我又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啦。咁仲有啲咩咧？就係喺一個叫 Willow Spring 嘅賽道入邊咧，你會見到回到未來嗰架車啦。但係 exactly 唔係可以穿越時光嗰部，但係你留意下揸車佢咧，正正就係博士嘅名。咁啊，咁過癮。係啊。咁啊，今日呢條片咧，真係有啲長嘅，咁啊希望真係有玩 GT7嘅玩家咧，幫到大家啦。而冇玩 GT7嘅用家咧，希望你睇到呢條片之後，燃起你買 GT7嘅火啦。咁當然啦，機真係難買嘅，我都知道真係難買嘅。咁啊，再次多謝我哋今日嘅客席教師啦。咁啊 Robert 嘅無私奉獻教我哋點樣 set 車、點樣改車啦。咁啊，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咁啊希望大家COS 我哋價量啦。咁我哋多啲人 like， 多啲人 share。咁啊，日後有啲咩得意嘅關於 GT7嘅，我再拍俾大家聽。咁啊，時間唔早㗎啦，而家哇好夜。係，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